今日嚟到裕華國貨地下大門口嘅中華國錶，我要揾克洛斯手錶。就係呢隻，幾有型啊！所以我借嚟畫一幅速寫先。呢隻係酒筒型嘅手錶，我先用鉛筆，快速手畫，免得你哋悶啊。OK， 跟住上顏色啦。呢幅係速寫啊，所以就唔會特別精細啊，只係將最主要嘅部分大概畫咗出嚟，攞咗感覺。咁我呢次真係要畫得好快，因為畫完之後我又要過到 K11 繆斯，搞掂啦！快啲簽返個名。咁大家可以嚟睇下呢隻克洛斯，當然亦都可以睇下其他嘅手錶。我頭先入嚟嘅時候就喺門口見到復刻版嘅孔雀，同埋一啲古董嘅手錶。我得閒行過咧，真係要睇一睇啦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